看又善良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辫子粗又长。在回城之前的那个晚上，你和我来到小河旁，从没流过的泪水随着小河淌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今生今世我不忘怀。谢谢你给我的温柔，伴我度过那个年代。多少次我会回头看看走我的路，衷心祝福你善良的姑娘。多少次我会回头看看走我的路，你站在小村旁。村里有个姑娘叫小芳，长得好看又善良，一双美丽的大眼睛，差唔多到啦，辫我哋子粗又長。前邊就係東灣啦。哇！冇人紮營啊！唉，我哋霸晒呢度，我哋啲草地係咪好正啊？幾好。同埋你都未試過咁豪華個海景啊你啊？豪華海景，呢度對出去豪華海景，係咪啊？係。要水有水，要山有山，要海又有海，係啦，你講晒佢。即係事實喎。係嘛？你去買豪宅有冇山有冇海有冇？啱，係啊，有山有水啊，有山有水又有海，真係。又有靚女啊！Down from the balloon where they float. Then scrub them down with a fight club
過去石頭段。哎呀，佢呢係係啊，石匿埋捐沙嘅。哎呀，呢隻好大隻喎！哎呀，有鉗嘅喎呢隻。哇，小心佢咬你啊！而家錄緊。猴哥請食嘅腸，好味。好味。啊，呢支好啲，呢支夠你呢啲都唔夠力，係啊，呢支 OK，啊呢支都唔夠。猴哥煎嘅腸梗係好味啦。梗係啦。冇面啊，淨係。哇，猴哥着翻件衫，你開始覺得凍。要啊。搬翻一塊嘢先，搬翻去嗰度拉翻一齊先拉。好啊，攞去做翻嘢。幾過癮嘅啫。2025年3月23一個早晨，西貢東灣喺西邊。喂，早晨啊！咁係邊個劏豬啊？早晨，早晨，早晨啊！邊個？太陽出嚟啦！哎呀，讚下個太陽都傻婆嘅。哦，嚟，係啲人整下你嘅。唔係頂，咁早都咁周嗌㗎。食嘢啦。呢嚿夾落底啊，浸咗佢咪熱咯，夾嚿落去底。唉，奶奶食早餐啊！我有冇粉先？唉，嚟啦！嗱，有粉呢度，嚟。嚟啦！食你啦！我食撈麵嚟嘅啫。咩嚟㗎？撈麵啊！嗰啲似刀削麵嘅嗬，呢啲啊。哇，係咯，刀削麵喎。食唔食啫？唔食。好啦。咩咯？腐皮啊？食齋啊？係啊。你冇住人撈喎，咁咪食咩啊？豪哥咧，豪哥咧。唔使，我唔使。豪哥唔要喎，你講埋豪哥要人餵啊！豪哥要餵啊？搵你餵。呢度餵，呢家餵咧出唔到鏡噶喎，睇唔到咩要喎？呢度唔怕，點樣啊又有太陽，假如對住個太陽咧出唔到鏡。係呢啲叫做霧水喎，太陽出嚟就唔係霧水啦，倒翻啲水落先咯喎。我梅先加翻水落。做咩起痕啊？你哋？起行啊！你哋慢慢玩得開心啲啦。你哋兩姊妹同起同坐啊！等得嚟你煲乾水，咁淋水咯。等得佢嚟。
上得啦。啊呢度上定呢度上？你啊跟住條繩嗰啲話，呢度上好啲啊？等佢上咗去先，唔係個個一齊掹住得唔得？等佢上緊。阿林哥你上啊？你上啊！唔使影啊！唔好影啊！你上先。得啦，我得噶啦。得唔得啊？你得噶啦，我得，你上，得啦。上啊！唔係咧，咩我想掹啊嘛。我哥上嚟啦。上。上啦！我哥上嚟啊！最好手機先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景，東灣啊！頭先我哋露營嗰度啊。哇！啲水好清啊！好啊，等我影咗呢個景先。阿林哥。我哋10點幾嗰時瞓住咗，嘈醒。鬼殺咁嘈，班友。哇！濕晒。跳海啊！
despite the commitment you think you've secured, and despite the attention you feed her.